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Christina，我就係一個對健康飲食充滿熱誠嘅人啦。咁我好開心參加咗呢個試咗先講少鹽少糖嘅計劃嘅 YouTuber 計劃啦。咁平時我都好鍾意喺廚房度試啲新嘅菜式㗎。雖然我唔係一個專業嘅廚師，但係對於料理同健康呢，我係有好濃厚嘅興趣啦。咁我覺得少鹽少糖嘅飲食唔單止可以有益身心啦，同埋仲可以激發嘅新嘅創式啦，做到更加多好食又均衡嘅菜式。同埋我一直都學習緊唔同嘅剪片技巧啊、製作啊，令到自己嘅興趣可以同更加多人嘅分享啦。透過 YouTube 嘅平台認識到更加多人，同佢哋交流咁樣。今次嘅計劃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同挑戰嘅，等我可以識到更加多嘅知識同埋技能啦，同埋可以成為一個有影響力嘅 YouTuber，都好期待同大家一齊健康成長嘅。多謝，拜拜。